呢個係我係哦，哇，好靚仔喎，係咩？而家都靚仔。多謝多謝。你喺香港住咗幾耐啊？ 5年啦， 5年啊，係哇，咁犀利。廣東話講得咁好，你德國人嚟㗎？我係德國人。哇，犀利係啊啊！食香腸啊，香腸。係啊，德國人啫。廣東話係唔係咁容易講？係啊，都好難學。不過好似你哋我出街同啲人傾偈，佢哋成日會好歡迎我，會好歡迎啲外國人嘗試學廣東話。咁呢個會真係幫我好多好做好多，因為啲人想同我傾偈，好有耐性啊。係咁啊，加油啦！多謝啊，多謝。享受香港嘅美景同埋香港文化啦。係啊，有時都好多地方值得去玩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好特別，有好多啲地方世界啲傳統嘅嘢、啲文化嘅嘢會少啲。不過喺香港有好多啲後生仔都會 keep 住，都會保育。同埋香港有中國有西方嘅文化，兩邊都有。係啊，好啊 ，OK，唔該晒 ，enjoy 下你哋。好，拜拜。慢慢行啊，小心，冇跌親啊。你都係啊。